眨下眼咧，我就過咗嚟尖沙咀啦。點解咧？點解我又走翻嚟尖沙咀咧？因為咧，我上次過嚟拍完 Toy Story 咧，過咗1-2日，就有人同我講：喂，Toy Story 嗰度咧又多咗啲景品喎，又多咗啲展品喎，不如你過去拍多次啦咁樣。咁我話好啦，我就到時間，我過去拍多次俾你哋睇啦。咁咧，我就啱啱過到嚟嘅啫。嗱，同你哋望下周圍先啦。嗱，呢度有啤酒飲啦。咁前邊咧，我記得附近咧，我冇記錯頭早1-2日睇咧係有嘢睇嘅呢度。咁我哋行一行先啦。喺我行過去嘅之際，就同你哋行一行先啦。就睇下我有冇記錯，係咪有嘢睇啦？睇下個海幾靚啊！望埋前面啦，我好似見到有隻 mini 人啊，前邊望下先。如果係就影埋隻 mini 人，就同你哋再過去影 Toy Story。不過今日真係好鬼熱，你睇下個太陽曬到啊，烈日當空。嗱，我望到隻 mini 人，慢慢等。嗱，mini 人啊！叫阿 Bob 啊，定係叫咩啊？呢隻我就記得有一隻叫阿 Bob 咯，係嘛？跟住另外嗰兩隻我都唔知叫乜，唔記得咗啦。難得同你哋望下呢度啦。冰田嗰笪平貨。不要动它的须须，你看它快掉了。不要动它的须须，係它快掉了。係唔可以喐佢啊，唔好意思啊，已經甩咗啦。
得閒出嚟行下，做運動，當運動下。其實呢，你哋有啲咩地方或者知道有啲咩地方有呢啲咁嘅展覽啊，或者各樣嘢咧，可以話我知㗎。我有時間我會去㗎，真係㗎，可以留言話俾我聽㗎。係啊，最好話埋俾我知佢幾號到幾多號，我就到時間我就會去㗎啦。嗱，又係頭先嗰檔啤酒啦。轉頭影完嘢，睇下會唔會過嚟飲下啤酒咧？人生樂趣嚟㗎嘛，係咪先？呢度都有龍舟，嗱呢度都有龍舟。我哋繼續行啦。人家一看就是香港本地了。對啊。好熱啊！熱得嚟又有少少風，其實 OK 嘅。俾你哋望下。有啲小食。咁我唔影咁高住，我費事影到人哋啲樣。係啦。呢度爭啲行過咗啊！龍舟啊！龍舟，喂，有冇人撐過龍舟啊？喂，講嚟聽下，有冇朋友仔撐過龍舟啊？呢隻第二隻。呢隻第二隻，呢條叫柴灣生力龍。嗱，話説咧，鼓我就睇過，但係唔係龍舟嘅鼓，係舞獅嗰啲鼓，咁我曾經打過嘅，學過嘅。真係咧，不得不説咧，啲番薯咧，明撚知人哋咧喺度拍緊嘢咧，就走埋嚟阻撚住我前邊。仲要以為咧自己好撚細份嗰啲咧，唔知佢想點咯。咁你話呢啲係咪叫番薯啊？係咪先？你明知人哋影緊嘢嘅，你又行埋一二邊喺人哋後邊行啦，唔係嘅，中意喺人哋前面一樣樣嘅。即係點解呢個世界咁 Q 多番薯嘅？Put your hands up, feel the beat up. DJ Janelle Sagano Remix. Show my thumb, do my thing, ain't nothing wrong, ain't nothing wrong. Go girl, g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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 girl. Dum diddy dum, my time's now. The city I'm from is covered with federals that'll make your crew run, your crew run. It's next to come, dum diddy dum, my time's now. The city I'm from is 假期嚟講唔係叫人多噶咯嚇，唔叫人多噶咯喎，都仲可以撞埋嚟噶喎，唔知想點噶喎，係咪先？咁差大條路唔知想
都可以撞埋嚟嘅。嚟望住個海景啦。繼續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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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繼續行。啊！呢度都有龍舟，都有一條龍舟睇。嗱，1、2、3，有支可樂。嗱，準備啦，1、2、3，呢度望住呢度，呢度。咁我哋再睇下附近有啲咩睇啦。啊，俾你都再望下個海啦。有小食。啊。繼續行。繼續行。7月咗，你哋去邊度玩啊？你哋去咗邊度玩啊？講嚟聽，留言話俾我知啊！你哋去咗邊度玩啊？咦？點解有呢個嘅？周同學販賣機。呢邊有啲咩咧？龍舟。上邊唔知有啲咩嗱，上面有咁嘅嘢，會唔會只係？算啦，我哋行嗰邊啦。好啦，轉頭睇下有冇時間同你哋行過去望一望咯。我們旅行社會全程一條龍服務，直接的接機最高點。繼續行，繼續行。哇！咁多隻船，我們給你們幾個一起配。有冇人知呢隻咩船？有冇人知？有冇人知呢隻咩船？嗱，呢邊又多人啲啦，俾你哋望下，係咪啊？呢邊多人啲啊！我哋行到去呢度，就到，我哋睇下前面有啲咩睇。會唔會就係花生上次講嗰個啊？望下先。啊，好熱啊！嗱，呢個應該係啦，我諗就。呢個，咁我哋去望下啦。冇開喎今日，幫你哋唔到，佢冇開。啊，可能今日7月1啊，佢冇開啊。咁算啦，過幾日睇下，再過嚟幫拍俾你哋睇咯。得兩隻吹氣公仔。咁我哋行咗過去先啦。眨下眼咧，就行到過嚟啦。咁我哋個目標咧就呢度。我望到有隻巴士。啊！
我哋而家咧就揾路行入去，行入去之前咧就梗係探下胡迪先啦。不過好很多人，嗱，我哋就咁睇，就咁睇。我哋而家揾路入去，嗱，啱啱行到，俾你哋望。嗱，行到啦，揾到啦。嗱，咁我哋睇隻巴士先啦。巴士啊！嗱，幾大隻巴士？俾你哋望下個景啊！轉頭先過嗰邊睇啊！啊，喺對面啊！望下個景，啊曬就曬啲㗎啦！啊，俾你哋欣賞下啊！巴士啊！好啦。咁我哋咧就睇對面啦，對面，我哋而家過對面，對面一嚟咧就望到隻三眼仔。三眼仔，好靚。我哋兜個圈睇啦。阿愁啊！背面，背面。呢個側邊，你同佢做同一個動作，你唔係啊，同佢做同一個動作。OK， 睇下呢隻先啦，彈弓狗，有冇人要呢架車？有冇人啱？拎佢咋？車啊！喺度 ，OK。車，咁有胡迪，啊，有個吹士，跟住咧，我哋就去睇下隻史迪仔咁似事。可唔可以將知我啫？隻三眼仔。跌咩？跌咁多嘢嚟！咁其實呢度咧，個位咧就差唔多，係咁多嘅啫。嗱，對面巴士，好嗎？我哋再睇下有冇其他，好冇？咁話説咧，有朋友仔咧就想我影埋夜晚，咁而家咧就同你哋過嚟睇，好熱啊！啱啱落完雨，好熱啊！巴士方面啊，夜晚嘅巴士方面，巴士方面，咁我哋睇埋對面。對面，亦都係呢個啦。
其實好靚，因為佢有燈咧，其實好靚。呢個城嗱，有呢個車車。車，再俾你哋望下個景，啊！你睇下個景，車啦。呢個三眼仔，三眼仔，好啦。咁就帶你哋嚟揾埋巴士架車，你哋望下，靚到〜想睇車車嘅朋友仔就快啲嚟啦！咁呢度咧仲有一個美術館嘅，其實唔係好大嘅，都係啲畫。再帶你哋去埋呢間睇，呢間我過咗去先。呢間咁入邊咧就有啲相嘅，嗱有啲相啦，相啦嗱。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一個咁樣嘅位嘅啫。其實咧，呢個位咧就好靚。得，你望下，望下，真係靚喎！其實佢唔差㗎，呢度可以過嚟睇下㗎。你哋如果過嚟黑德道，係啦，黑德道嘅呢個位，呢間嘅對面就係啦。OK 㗎，我覺得。咁順便咧教你哋點樣去攞呢一個佢嗰個鏡鏡嗱鏡有4個款，
教你哋啦。咁咧呢本嘢咧，呢本嘢就60蚊，就嗰60蚊咧就拎嚟係做善事嘅。咁佢呢度啦，呢版啦，嗱有晒啲 number 啊，話俾你聽邊個位有得吸印仔啊嗱，吸個印仔係啦。咁 total 有8個嘅，教你點樣吸啦，跟住換4個鏡啦，嗱印仔，咁有8個。咁呢一版咧就隨意你吸印嘅，佢每一個位咧就有一個大嘅，一個細嘅。咁細嗰個就吸呢邊嘅。咁大呢個咧，你就要睇翻個 number。佢每一個位都有一個 number 喺度嘅，咁你就睇翻個 number 就吸翻落去啦。嗱，每個 number 都唔同嘅啲位置。嗱，呢個淺色啲，呢個黃色嘅，因為呢兩個咧就喺好大隻巴士嗰個平台上邊。你一上到去個扶手電梯一上完咧，咁佢左邊同右邊咧就會有一個喺度嘅，有一個喺門口，就喺地下，係啦。咁有其餘嗰啲咧就喺一個就喺賣嘢嗰個位啦，一個就喺巴士嗰架車個位啦，即係呢個巴士嗰架車個位。咁呢個咧就喺你換禮物嗰個位嘅門口嘅啫。呢個就喺即係海旁，你見到巴士嗰啲嘢個位啦。咁呢個咧就喺我冇記錯呢個位就應該係喺地下後邊，你要行後啲嘅呢個。係啦，有一個要行後啲嘅。咁你吸完咧就拎去最尾嗰個，拎去呢個係啦。咁就換佢有4個，你可以自己叉過。你俾本嘢佢，佢就會俾你噶啦。嗱，我唔知邊一隻款嚟㗎。嗱，同你哋一齊開啦。嗱，望望到係邊隻？即係，即係呢個，呢個，都得啊，都靚啦呢個。哦，係啊，咁如果你哋鍾意去吸印仔或者草啦，唔好話特登去玩啦。咁其實佢啲印都幾靚，嗰啲公仔啲印都幾靚。咁可以，佢又會俾翻你嘅一本嘢，換完之後啦。咁佢仲有其他嘅，有佢樓下嗰啲啦。玩完咧又可以儲印嘅，其實呢個應該係，我覺得應該係呢個。4個攤位應該係呢個，係啦。